咧，可以揾下蔡師母，將熱烈嘅掌聲大家鼓勵OK， 介紹蔡師母，請蔡師母。Thank you。Excuse me. Mike. Sorry. Wait a second. 各位大家好，如果大家聽到我講嘢嘅話，請大家俾啲掌聲好冇啊？多謝多謝。今日係一個非常熱鬧、好開心嘅日子，嚟自咧喺 Calgary， 甚至乎嚟自溫哥華，我哋好多嘅朋友仔一堂。今日咧係一個係好感恩嘅聚會嚇，除咗享用我哋今日嘅美食之外，亦都咧有啲好寶貴嚇嘅分享。但係咧喺其他嘅分享未開始之前咧，亦都好需要介紹一個嘅今日嘅 VIP 嚇。咁呢個 VIP 咧係啱啱今日搭飛機，今日先至嚟到嘅。咁呢一位咧佢有咩咁特別咧？當我同人講，我話你有冇聽過影音使團啊？咁個反應就哇，好出名㗎喎！咁呢一位咧，原來咧佢係影音使團愛 Plan B 嘅電影監製，佢亦都係加拿大影音使團嘅董事。大家唔知有冇睇過一本嘅雜誌叫做《天使心月刊》北美版，佢係執行嘅總編輯。仲有一樣大家你一定要知道，喺我哋中國人嘅圈子能夠攞到國際電影嘅獎項，呢一位咧係好難得嘅一位，榮獲最佳監製獎基督教電影節，呢位就係 Andy 鄺仲文先生，請大家俾熱烈嘅掌聲。大家好啊！我啱啱到步嘅，其實可唔可以再俾啲掌聲大家？掌聲咧就係唔會嫌多嫌少嘅，可唔可以再俾多啲掌聲？我諗好多人認識我咧，就應該係你係拍電影㗎啦，係咪？但係咧，我最好喜歡俾自己一個形容詞自己啊。其實我咁多年，自從我信咗耶穌之後咧，我都係被生命故事嚟到去追趕嘅一個人，無論我係拍電影又好啦，無論我出雜誌，每一篇嘅訪問都好咧，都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好大嘅祝福嘅。20幾年前，我就係喺加拿大拍咗第一部福音電影，呢部咧就叫《愛生命恩愛動聽》，有冇人睇過啊？哦，感謝主啊！呢套電影係我用咗好大嘅信心去完成嘅，因為當其時我係拍菲林唔係而家 digital 啊，拍菲林即係話我要買啲菲林翻嚟，我係要買一啲荷里活電影公司留低向溫哥華剩10尺8尺，我哋話向黑房駁埋去嚟到去拍㗎。我係嗰陣時我哋嘅資源真係好唔夠，但係佢完成咗嚇。咁亦都可以喺戲院放映。當其時係一套加拿大出品嘅《生命恩愛動聽》，而係可以感動到好多人嘅，所以就展開咗我拍電影嘅生涯啦。呢個《生命恩愛動聽》咧，其實係真人真事改編嘅喎。我哋一定要用真人真事改編嘅見證嚟到拍方電影嘅，因為生命見證係向我哋講說話，生命見證係讓人透過人嗰個嘅經歷，上帝一切嘅作為嘅。頭先我講信心係咪？拍電影真要好有信心先得，因為接咗話要拍，跟住又驚拍唔到，又驚拍又爛尾咁樣。我好記得《生命恩愛動聽》我一個場景咧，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啊！就係呢對男女主角嘅屋企。後尾我認識到蔡師母，佢借屋企嚟到去俾佢拍，所以你再留意翻佢間屋企都幾靚㗎嚇。咁我哋稍裝置一下咧，咁就可以出鏡啦。
完咗套戲，蔡師母同我講，可唔可以唔可以冇整完我啲 setting 啊，留翻俾佢用啊咁樣啊。多謝你啊，師母嚇。跟住響2015年，我有個機會係認識阿 Jack 嘅，係因為我需要係天使心月刊咧嚟到去拍攝啊，所以我哋就有機會認識阿 Jack 啦。咁啊認識阿 Jack 嘅時候，都係諗咗一個好平常嘅採訪。但係呢個平常嘅採訪嘅時候，我聽完佢故仔，我喺屋企做訪問嘅。聽完佢個故仔呢個故事嘅時候咧，我嘅心跳得好快，係聽到自己有聲嘅心跳，係砰砰砰砰聲。喺嗰刻，我就同自己講，我想將呢個故仔拍低落嚟，就係咁樣開始有拍攝福音電影嘅第一步啫。未係好完全，但係當我返到溫哥華嘅時候咧，好忐忑得好緊要。點解啊？講咗，但係就做唔到，又唔知點做。跟啲朋友同我講：你點拍咧？資源唔夠啦，第一；第二就係點開始咧咁樣。但係總之我回應一把聲音，我就將呢個生命故事記低落嚟啦咁樣。事情就係咁樣發生啦。其實對我嚟講，拍福音電影咧，電影唔係一個藝術咁簡單，電影亦都唔係一個娛樂一個工具咁簡單。福音電影對我哋嚟講就係透過呢個福音電影去同人去講上帝嘅作為、神嘅愛、神嘅恩典、神嘅憐憫。所以有咗呢個嘅我自己嘅領受之後咧，我就決定就嚟到去拍呢個福音電影啦。今晚有機會喺呢度聚集嘅時候，都係因為係 Uncle Jack 係咪嘅緣故。我相信有好多人睇過《愛 Plan B》呢套福音電影㗎啦。阿 Jack 係一個好成功嘅人士，佢同佢太太好恩愛。有機會去夏威夷嚟到去度假嘅時候，晶就出事啦，差啲連一啲嘅生命都可能冇咗嘅咁樣嚇。但係神嘅憐憫啦嚇，佢翻到嚟嘅時候就由 Plan B 轉咗由 Plan A 變咗去 Plan B 嘅計劃。呢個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震撼。所以佢嘅故仔響我出嚟聽到嘅時候，我嘅心跳嘅作用就係好多嘅畫面出嚟啊，非常之多。呢啲多嘅畫面係可以構成到係成套福音電影咁樣嘅效果，唔需要加鹽加醋嘅。但係我想同大家講，阿 Jack 嗰個見證出嚟嘅時候係可以幫到好多人嘅。回顧就係呢套福音電影完咗之後，我睇到有3個信心嗰個建立同埋神蹟。第一嘅就係阿 Jack 俾我哋呢套福音電影去上映嘅時候，我哋喺北美係冇院線嘅嗬。我記得我嗰啲演員啦，呢度都坐低，建議好多響唐人街有間戲院，呢啲都唔係我哋所追求嘅。我哋係聯絡到響北美好多有華人聚居嘅教會裏邊，連成一個叫做院線，我哋稱之為福音院線。愛 Plan B 就係響北美咁多個地區裏邊，我哋係上映咗超過差唔多300場咁滯㗎啦嚇，大小小嚇，有啲就係即係有啲要去啦，有啲就係向我哋申請播放權嚟到去啦。另外嘅就係喺香港，我哋係有機會嚟到去做一個電影院嘅播放嘅，有一個鐘牌買咗3000張飛，3000個來賓裏邊有600個信咗耶穌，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嘅神？我哋估都估唔到。另外嘅就係第3樣嘢，就係我哋睇到愛 Plan B 令到阿 Jack 開放咗屋企，成為一個福音嘅家庭啊！
佢可以嚟睇佢電影之餘，佢有分享嘅愛，分享佢嘅見證，同埋讓人嚟到去彼此關顧。呢一個咧，到今日為止係仍然未完結嘅。所以如果你喺 Calgary 有任何人想睇愛 Plan B 嘅話咧，聯絡阿 Jack 啦，佢好歡迎你哋嘅，係嘛？俾啲掌聲阿 Jack 嚇。阿 Jason 佢提我信心係點行出嚟嘅咁樣，其實由生命有一個動聽到愛 Plan B 嘅時候，神係俾我逐啲從摸着石頭過河而行出嚟嘅，因為我睇到上帝冇離開我嘅時候，佢所以每一分每一秒都令到我可以戰勝到啲信心嘅危機。多人認識我係要搞電影嘅時候，其實我每一個月係會出本雜誌叫做《天使心月刊》嚇。我相信呢部都有部分人去睇過嘅，可能唔多，或者可能好多啦。而一本嘅雜誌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嘅，去傳福音嘅一個嘅媒介。我哋特別要用好多心機嚟到印得好靚嘅原因，唔係代表我哋有好多資源，係代表生命嘅見證，上帝嘅恩典係好值得用我哋最好嘅方式嚟到呈現出嚟。每一個來賓攞住本雜誌都好多，我每個月都聽到㗎，好靚喎，仲要免費㗎，係啊，免費㗎。點解要免費啊？因為我哋想多啲人嚟到去聽到福音咯。點解要係唔俾錢嚟到訂閱啊？因為我驚訂閱冇人攞咯。真㗎，但免費就呢個門檻就好低啦。搞雜誌、文字宣教事工、文字嘅工作，響媒體上邊好困難係咪啊？最近明報都執咗咯嗬。撤出咗成個北美啦嚇，升到都係冇咗紙媒，得我 online 去做嘢。而我哋福音雜誌仍然堅持嘅原因就係、今日最有人睇雜誌咩？有㗎，真係有啊！嗰個數字比你所想像嘅仲要多，所以我哋唔可以嚟到去放棄呢本印雜誌嘅工程。弟兄姊妹啊，每一期嘅雜誌，我哋出嘅時候都有啲盼望。我哋盼望有啲雜誌擺喺診所嘅裏邊，病人攞到睇嘅時候，可以心靈得到慰藉，恐懼被安舒啊！又或者一啲老人家可能喺公園又好、酒樓又好，睇到本雜誌嘅時候，俾佢有回味嘅時候，有回甘嘅時候，喺生命可以係被嚟到去祝福嘅時候。其實我最重要係想鼓勵啲爹哋媽咪，可唔可以你臨瞓之前同你嘅仔女對住本雜誌嚟到講一個生命故事俾佢聽，佢知咧，每一晚都同佢講。我同大家講，呢個就係福音嘅果子，呢個就係大家一齊去建立信心嘅時候，對上帝建立一個信心去投靠嘅時候。當我哋仔女將來明白父母嘅心意嘅時候，記得起曾經同我哋講過啲生命故事嘅時候，你嘅祝福就嚟㗎啦，你嘅家庭就嚟㗎啦。所以我鼓勵大家，可唔可以都同我哋成為一個嘅傳福音嘅人呢？每個月你可以攞你嘅雜誌係嘛？我哋喺 Calgary 咧，我哋要好多謝阿 Tim 同阿 Sherry， 唔知有冇喺度，可唔可以舉舉手啊？啱啱到啊！哦，阿 Sherry 入嚟啦，OK， 應該入嚟啦。華北深融係佢每一個月都攞我哋好多雜誌嚟去派俾人嘅。咁你定期每一個禮拜、每一個月嘅第一個禮拜你去攞你就可以㗎啦嚇。咁另外就係弟兄姊妹，我哋有電子版，我哋有電子書版，有網上版嘅。你俾個 email 我哋每一期出嘅時候俾條 link 你就 share 出去就可以，好簡單，一粒掣你就 WhatsApp 出去，一粒掣你就去電郵出去。
呢個你就係成為我哋嘅同路人，成為我哋一齊去建立好同上帝同工嘅一個嘅美好嘅職分。Sherry 你好。所以喺呢段過程嘅裏邊，無論做福音電影又好，無論出雜誌都好，希望你同我哋一樣，同上帝面前都係同感一靈。今日我哋都帶咗一啲嘅雜誌嚟。嗱，雜誌咧就唔會有過時嘅，雖然唔係全部都係2月號啊，有啲係1月號，有啲係12月號，唔緊要嘅。你攞到嘅時候拎翻去等喺床邊，有需要嘅時候你再睇。我包保話俾你聽，神嗰種嘅愛，嗰種嘅資源滋潤係你諗都諗唔到嘅。所以一陣間完咗之後，你可以出去攞你嘅雜誌嚟到去睇嘅嚇。咁呢個時候3句講完啦，師母，交翻時間俾你。